曼谷又有新商場開幕啦！今次帶大家實地走勻 Central Park Bangkok，睇下呢個商場有咩好食、好行同埋好賣。我會話你知有啲咩新店一定要去，又有啲咩我都中咗伏，仲會帶你睇下而家泰國人最流行、最 hit 嘅打卡熱店到底有幾誇張？究竟 Central Park 係真心值得嚟啊，定係打下卡就算數？睇晒呢條片咧，你就會知啦。開始之前記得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 俾個 like 支持我哋。準備好未？而家即刻開始！阿李安，而家嚟到咧 Central Park 呢度啊，曼谷一個新嘅商場，咁咧都開咗1、2個月左右啦，我都算遲嚟㗎啦，好多人都拍咗。咁其實開業1、2個月之後咧，都大受好評啦，話好好行啊，即係好多唔同嘅種類啊，咁所以今次咧就拍翻一集，同大家睇下譬如遊客啦，或者喺度生活嘅朋友仔有啲咩玩，有咩買，有咩食咁樣。不如一開始咧就講下交通先，咁呢度都係一個 MRT 出口，一上就上到㗎啦。我哋頭先咧喺亞索嗰邊就搭 MRT 幾個站去到史隆站，如果搭 BTS 嘅朋友咧就係沙拉丁站，交通都非常方便嘅。好，咁唔講咁多啦，而家咧就帶大家睇下有啲乜嘢唔同嘅位置啦。我話嚟到呢一層啦，就係啲輕食啦，或者茶飲店啦，亦都有超市。咁有好多嘅受歡迎品牌啦，喺唔同商場咧都係人氣爆燈嘅，好似 Tom Smith 全面啦，有啲雞飯啦、茶飲店啦。咁有幾間咧就係新進駐嘅，有一間抹茶咧就係第一次出現喺泰國。咁所以泰國人咧一嚟到呢個新商場咧，人人都蜂擁去打卡排隊試飲啊！再加上咧，而家成個泰國都係抹茶狂熱，我哋都去試下。原來佢係一個韓國嘅品牌嚟嘅，咁啊過江龍。我見到好多人咧嗌 Crush 嘅系列啦，就好似啲 smoothie 啦、沙冰嘅，跟住有啲係 mix 朱古力嘅，朱古力奶抹茶，有啲係就咁溝奶 latte 系列。泰國呢度咧係會話埋俾你聽嗱，我而家倒落去啦，你哋準備定打卡啦，因為呢度打卡文化咧都非常之嚴重嘅，知你哋一定要影張相先。我頭先話冇落到糖，但係咁甜嘅，係咪天然嘅糖啊？我頭先話係健康啊，好飲啊，好濃正。多唔多粉啊？整勻巡未啊？好勻巡啊，好味。呢一間蛋撻店咧唔好睇笑啊，佢係明星開嘅。第一間店咧喺八達塘街，係我哋上次試過排隊排成大半個鐘先買到。咁佢主打咧係香港嘅蛋撻，但其實係有啲似#B 嗰啲咧係酥皮新 style 啲嘅。咁而家咧佢幾個商場咧都開咗分店啦 ，Central World 都有，同埋咧同一啲好熱門嘅品牌 crossover， 好似呢一個咧。就同傳統班蘭糕店 crossover 咗啦，呢個就係而家文青潮店爽 Road 嘅一間賣咖啡嘅店 crossover 啦。佢上層全部都係同人 crossover 嘅味道咯，有一個提子嘅 cream cheese 啦，有松露嘅芝士啦，下層咧就係佢本身最signature嘅原味啦。上到嚟餐廳層啦，咁呢度個氣氛咧就柔和啲啦，黃燈光同埋用木嘅，咁就襯翻呢度好多嘅店，佢哋係比較多咧就食日本嘢啦，日本烤肉，跟住有壽司，有omakase，哇一排都係日本嘢喎。有泰國嘢嘅，有一間比較現代化啲嘅泰國嘢，跟住最多人排隊嘅就係呢間啊，美登利壽司。呢間活美登利咧都好癲，喺 Central World 有一間，我之前拍片都食過嘅，非常之受泰國人歡迎。其實我尋日都喺 Central World 度食咗，我攞咗張飛咧係500幾號，等咗2個幾鐘，我等到500幾號啦，即係由200幾號等到500幾號，2個幾鐘之後諗住行入去啦，差唔多嗌到，我就問係咪下一個度啊？佢話你係下一 round 啊，即係我係要由佢嗰500幾嗌到900幾，翻轉頭嗰一 round 嘅500幾號，第2 round 嘅500幾號，最尾我哋係9點半先入座，所以由4點幾
等到9點幾。好癲！呢度咧啱啱見到佢嗰個飛咧，都係話全日嘅飛都攞晒啦，等得好誇張。咁但係佢嘅質素係真係好啲嘅，佢價錢咧同壽司郎差唔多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質素係好過壽司郎，同埋選擇多過壽司郎好多咯。咁唔怪得知係咁多人排隊嘅。呢間要排，呢間要排。頭先記唔記得呢？我話去咗一間係蛋撻，佢 crossover 咗一個班蘭糕嘅。呢一間就係嗰個班蘭糕本尊啦。就喺呢度攞拎落去整。唔係，而呢一個班蘭糕咧，佢又 crossover 翻個蛋撻喎。即係佢呢個糕餅就會夾住個蛋撻，下邊個蛋撻係夾住佢嗰個班蘭糕，溝埋做瀨尿牛一份。Yes。好受歡迎㗎啲近我，咪睇下排晒隊啊！瀨尿牛丸攞到啦！你睇下先，佢專食咧啲煙韌韌啊、啲 pancake 皮啊嘅嘢嘅，蛋撻味嘅 pancake。好得意喎！佢咧擺咗個蛋撻嗰個側邊嗰個脆皮喺度啦，跟住有啲蛋漿咯。仲有嗰個蛋撻嗰個皮啊！係咯，咪就撻皮咯，係啊，好搞笑。同埋嗰個York 嗰間蛋撻最出名咧係即係蛋撻溝埋 caramel 啊，即係入邊咧有個好流心嘅焦糖漿喺入邊咯。OK 喎，好味喎！就係蛋撻嗰個吉士醬，再溝咗椰絲，因為呢間店佢特就係椰絲啦。好似一個嗰啲 crepes 啊，法國嗰啲 crepes 啊，都好味，好味啊！另外一個咧就可以買嚟翻屋企做埋手信添。佢最出名就係呢個煙煙韌韌嘅班蘭糕，冇乜班蘭味喎，椰汁味。你拆佢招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諗住係好濃班蘭味啊嘛。係，我都幻想係嘅，因為我成日睇到我都冇食過。又唔濃椰汁味喎，又唔煙韌喎。咩油糕啊？唔係必食嘅糕啊！俾你就咁食，你唔知係咩糕啊？呢度一般般，一般般。插咗去招牌。哇！呢度究竟咩事啊？有乜嘢啊？報知啦！嗱，呢度咧都比較多人會介紹，因為真係好特色啊！咁啊，好得意啦，因為每隻蛋咧都唔同顏色嘅，咁有唔同嘅熟度，即係溫泉蛋嘅熟度，咁你可以喺度揀啦。同埋係好得意咯，即係喺個商場入邊啦，有啲炭爐，好似有啲小攤檔仔。但係個炭爐上面有啲膠杯喎。誒，應該冇事嘅，係咪？應該唔熱嘅。應該唔熱嘅，造型嚟嘅啫。我好想試下金色喎，金色有冇得賣㗎？金色咁咪又係蛋？唔係啊，即係盲盒嗰個感覺啊，可能金色係特別啲嘅。裝飾嘅啫，裝飾哦。即係我揀完，我唔可以揀顏色㗎。佢係剝好俾你㗎啦。即係我淨係揀呢個 number，幾 soft 啦，我冇得揀 colour。我哋打碎咗俾你㗎，係咁嘅。哦，即係一篤咧，佢就開咗啦。係睇你要軟啊定係要硬嘅。哦，唔該晒。其實係冇關係嘅啲顏色，最終係開嗰啲冇色嗰啲。我而家好失望，我以為係可以揀啲彩蛋，即係我要紅色，我要金色咁樣開俾我。原來係假嘅係咪啊？即係呢個係佢攞咗啲耆腰買嚟整嗰啲顏色擺喺度，擺裝飾嚟㗎咋，唔好俾佢哋呃到啊！食嗰啲係冇食嘅。好，呢度就係大家最關心嘅 food court 層有啲咩食啦。聽講咧有好多米芝蓮嘅餐廳。呢度有好多都係米芝蓮喎，有呢間靈記啦，呢個唔知咩名啦，就食雞粉嘅。好多都有好多米芝蓮牌，但係咧都未食過好遺憾地我哋冇食過。連中文都唔識讀啊！呢個烘碎烘崩，其實係應該係佢個泰文名。嗱，首先泰文就唔識啦，英文又譯唔到啦，中文都唔識嘅，烘熟烘崩崩啊！崩好，你試下用泰文腔嚟講啊！你試下用泰文腔嚟講啊。降狀個崩。係啦，
喂，呢個位有少少似 Icon 嘅喎，因為有啲好傳統嗰啲小食啦，就喺晒側邊俾你引你買啊！呢啲糯米同埋擺得都靚嘅靚地。甜品啦，係啦，嗰邊有啲芒果糯米飯啦，有啲即近咁啦，即係細細嘅傳統甜品餅啦。啦，誒呢個啊，蠟燭味嘅餅啦，煙燻味傳統嘅餅。哎呀，呢度喺度整緊嗰啲丸子啊！係啊，見到都想食嘅。呢間叫做 BBQ 咧，係泰國當地人好受歡迎嘅食府卡塔嘅。我發現呢間點解咁細咧？原來佢係一人食㗎，我都未見過。你睇下佢啲位係一個人㗎，好適合而家新嘅年代啊！自己一個人就都可以食到燒烤。嗱，佢呢個價位咧就係179 G 一 set，咁通常就食豬肉咁樣嘅，食豬肉啊配啲菜啊、泡菜啊咁樣咯，咁就一人份量。好啦，咁我哋都係講翻 food court 有咩食先。頭先有講到有好多米芝蓮推介餐廳，選擇亦都十分之多啊，主食啦、甜品、飲品咩都有。咁現場有足夠嘅空間啦，咁坐得都幾舒服企理。不過個人認為餐廳嘅口味咧係比較連鎖啊。如果追求一啲人氣品牌，我覺得 Amphilia 或者士恩泡樂港嘅 food court 咧會優勝一啲。例如士恩泡樂港咧，佢會有紅大哥雞飯啦，有 Here High 嘅蟹肉炒蛋，對於遊客嚟講咧就會更加吸引啦。而生活喺泰國嘅我哋咧就同泰國人一樣啊，好崇日，追求一啲過江龍嘅品牌，所以我哋都係上翻去食日本嘅餐廳。好，我哋又嚟食幻肉魚米啦。幾個月冇食啊，好掛住啊！咁呢度咧就係第二間分店啦，曼谷即係泰國嘅第二間啦。第一間我哋之前都有拍過嘅，喺 Central World 嗰次啊排大隊啦，咁而家都係要排嘅，排咗一陣仔啦。嗱，呢度睇睇個環境啦，其實同香港或者Central World 嗰間咧都差唔多嘅。咁有兩個爐頭啦，即係兩個圈圈啦。咁我哋就喺呢邊嘅台。いただきます。睇下呢度有冇咁 juicy 先。仲鬆軟好似。呢度再鬆腍啲啊！係啊。你睇，哇！啲肉汁佢一聲，有一口滿足嘅味道。我覺得幻肉魚米喺泰國呢個 market 係好啱，因為好多汁啊嘛。因為泰國人成日要好多嘅醬，呢度啱啊，慢慢加冇壓力。有幾多個醬啊？我都唔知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啦， 7、8。有啲泡菜啊。同埋我見到泰國人係佢哋都會加嗰啲秘製醬啊，即係嗌膠力啊，總之加齊晒咯。你睇呢一層，差唔多最多排隊嘅都係日本餐廳，壽司啦、燒肉啦、茶布啦。有 design 嘅喎，林潘尼公園係啦，望住最大嘅林潘尼公園，跟住下邊咧就有幾層咯，所以空間都係舒服，慢慢一個花園咁樣逛下咯。帶你睇下我哋間鋪頭先。咁大鑊 Juno Hair 其實咧係一個韓國嘅牌子，咁去韓國嘅話咧，想揾剪頭髮咧，就會剪呢一間。咁而家咧就進駐咗泰國啦。其實係 Central World 我見到有一間，啱呢度咧就係新開第二家分店。有冇時間我都想自己剪頭髮。呢間又係好多人排緊隊嘅咖啡，之前我都有介紹過嘅，叫做 Summer Coffee 啦。因為而家都好興呢種好 colourful 嘅包裝。同埋大城嗰度咧有一個特別啲嘅唐詩咖啡咧，我見到呢度都有得 order 喎，因為有好多香薰品牌喎，勁多揀小店咯，即係唔係淨係超大超貴嗰啲咯，有啲平時自家製嗰啲都揾到喺度，仲有新嘅商場必有嘅學脈。Juno 係戴呢個帶㗎，即
係呢度都有啲後生品牌啊，遊客有陣時中意喺 CM 買到嘅牌子咧，我見到呢度都有啲嘅，即係可以買到嘅。後邊已經有狗狗啦。咦？Hi！係啦，所以 Central 嘅商場咧都係 pet friendly，即係可以推住車仔咯，咁啊一齊行街買嘢。行到最尾先發現我嘅愛店啊 ，Friends 啊，呢間咧係 Friends 即係旗下啦另外一個 brand name 啦，叫 Downtown， 即係佢都係食一啲西餐嘅炒蛋啊、brunch 啊嗰啲啦。咁但係呢間好似再 decent 啲，我唔記得咗佢啊。但係我而家係食飽咗，所以就幫襯呢杯飲品啦，嗌咗個咖啡。呢度商場滿意度。滿意度8粒星。咁而家曼谷咁多個商場，你會揀邊個商場第一個去？第一個去咗呢度先啦，呢度新啊嘛。OK 梗係去最新呢度先啦。咁如果我要用 Amphia 我自己 top one 去比較呢個，咁我覺得而家呢個咁就係再新啲啦，又多少少嘢啦。嗱，譬如呢間 Friends 就係新品牌啦、新系列啦。啊，仲有呢間你睇下，苦飯喎。我喺韓國食唔到嘅苦飯 slot 都進駐咗，好似香港都有進駐嘅。咁而家泰國就第一間啦，都係呢度啦。即係同 Central World 咁乜都有，係即係冇 Central World 咁大嘅，但係其實都好足夠行咯。仲可以講多一樣嘢喎，因為之前對上一次我哋拍新系列嘅商場就係 One Bangkok 啦。咁其實而家 One Bangkok 咧講真係唔係太受歡迎，因為好多人話咧佢唔係咁好行啊。唔 user friendly 啊，都唔知行到去邊。係啊，係啊，呢度就係正常一個商正常場，喺中間或者兩邊都會有電梯，你點樣行咧都好容易上落到，唔使兜大個圈。咁其實 One Bangkok 都係喺倫潘列區，其實喺隔離咯。隔離啊！如果你要選擇嘅，就係呢個先，跟住 Amphia 啦，咁可能好多人去過啦，跟住 One Bangkok 就都唔使選擇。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推介，中意我哋影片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啦 ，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，俾啲支持我哋，下條片下個地方再見啦，拜。